咁我哋咧，即係其實咧，就電話旁邊咧就有咧，我哋即係一路以嚟咧都好關心到咧一個嘅即係馬屎埔村居民，同埋即係同佢哋咧，即係一路協助佢哋嘅阿佳佳啊，佳佳喺咪度啊？你 hello，喂 hello 啊，係啊，喂，我哋咧今日就即係唔喺現場啦，我哋直播室嗰3位咁樣，即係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即係其實今日嗰個情況其實係點啊？即係譬如，即係因為以我所知咧，即係啲執達利啊，或者以前係一啲收樓嘅事件，好似咧即係收地嘅事件咧，相對嚟講咧都好似都會有啲爭執㗎嘛，緊張啲。有冇發生啲咁嘅情況咧？今日咧其實就係恒基地產嚟要收翻一個村民嘅寮屋咁樣。咁咧，其實今日嗰個情況係我哋大概11點鐘到啦。咁我哋有30零40個戶村朋友同埋街坊喺度啦。咁其實都冇乜真係好爭執嘅，即係或者好你所講啱啱嗰啲衝突嘅片段咁樣。咁主要都係即係執達利一嚟到，其實咧主要嚟講咧，恒基嘅職員咧係唔夠膽行入村嘅。咁得意。由頭到尾都係企喺村外邊啦。咁因為佢哋其實喺條村度做得太多壞事，咁好多人唔中意佢啦。咁之前都試過入到嚟，跟住就村民太多訴求同佢講，咁令到佢好擔心出唔翻去。咁所以佢哋兩個分別姓凌同姓黃嘅人咧，都即係唔敢行入嚟咯，係啊。聞到宵夜食味啊！嚇？聞到宵夜食味唔敢嚟。係咯，即係好香。唔係佳佳，你唔使你去打岔。係繼續啊！你繼續。好，咁就係執達主任嗰邊，其實都有10幾人咁樣行入嚟咁樣，咁佢哋都係即係根據嗰啲法律程序啦，要同戶主去溝通咁。咁我哋都喺個過程中好清楚咁講明咧，其實呢一個 case 嗰個點解個街坊覺得自己有權利唔離開咧，係因為依家恒基向法庭申請執達令咧，係根據一份所謂嘅以前簽咗嘅租用借用協議咁樣啦。咁咧，但係其實咧，我哋即係翻查翻或者同街坊傾翻咧，發現咧原來街坊根本就唔知道自己簽過一張咁嘅嘢咯。而咁多年嚟咧，佢唔單止冇佢當時又係佢唔係好識字嘅，而且亦都係喺佢親戚嘅即係有啲親戚嘅點講咧，慫恿底下咁樣令到佢即係簽咗啦，咁同埋佢亦都冇 keep copy，即係好多原因令到我哋覺得嗰一份合約其實唔可以作為一個受即係其實嗰個唔係一個正常嘅，我哋其實都係冇關係嘅，係啦。咁所以今日我哋其實依家都就住呢一樣嘢去法援嗰度申請緊嘅，咁但係因為我哋而家可以延長幾耐啊？而家可以延長幾耐？即係暫緩幾耐？一個禮拜，係啦，一個禮拜。今日嗰個官暫時只係判暫緩一個禮拜咯，咁都講咗下個禮拜3咧就唔係即刻再嚟嘅，下個禮拜3會要呢個村民同埋恒基嗰邊一齊上 court 去喺個法庭度可能雙方嗰啲程序咯。明白。咁我哋而家都係，但我想問下咧，即係因為其實咧好多朋友即係聽眾咧，其實佢未必知道馬屎埔之前咧發生過啲咩事嘅。咁咧會唔會都可以講下咧？其實點解即係無啦啦係恒基咧會睇中咗嗰個地方嘅咧？即係咪佢其實真係會諗住即係收嚟咧係直接做發展嘅咧？其實佢想啊，咁咧其實馬屎埔係喺粉嶺聯和區隔離嘅一條雖然今日農村啦，係咪都知道啊？咁其實政府分別喺99年同埋07年咧都宣布要喺嗰度起個新發展區。咁但係因為嗰度好多嘅土地都係原居民地主擁有啊。村民就係租嘅啫，咁咧所以恒基就可以即係就去96年先嘅好鬼醒目啦，一早就識得喺度收地咯。咁10幾年嚟就不斷去收地啦。咁有趣嘅係政府喺07年再次講話要起新市嘅時候咧，就講咗話要啲咩公私營發展咁樣咯。即係其實好明顯大家都知道公私營合作即係邊4個字啦。咁咧係啦，嗰4個字啦，咁即係官商勾結啦。咁但係其實依家政府就未有任何嘅定案，依家都仲研究緊嘅。咁依家恒基其實係咁喺度搞震，有啲搞路，其實都唔知佢急乜。其實我想問下咧，之前咧搞震咧搞咗幾耐㗎？即係10幾年咯，10幾年啊！即係收地係10幾年嘅。係，同埋做嗰啲係有啲乜嘢係即係其實係好影響到啲街坊咧，即係話係啲村民咧。有咩揦渣嘢咧？直接㗎？
其實我哋條村原先有300戶嘅街坊，咁依家剩翻100戶，咁有200戶都係喺恒基好似呢一類去收啊，咁我哋嘅街坊姓賴嘅，係賴太佢哋呢一啲咁樣 case 咁樣趕走咗咯，即係因為街坊好多時唔知自己權利喺邊啊，咁一直佢哋簽一啲咁樣嘅話我租多半年之後就乜嘢都放棄一切權利就走啦，即係簽咗好多呢啲咁嘅約咯。咁好多人就咁樣走咗，咁亦都有啲街坊佢哋會多啲去反抗咁咧，咁都聽翻佢哋就好多成日都係半夜收到電話騷擾啊，跟住有試過自己屋企個門唔見咗嘅咁樣啦。咁上年農曆新年咧，亦都有街坊試過，即係都係差唔多類似咁樣恒基租戶嘅 case，係俾人抌晒自己啲嘢出街咯。係，我有印象喎呢個係啦。咁佢就去嗰啲相機啊，錢又唔見咗啊，然後報警，警察又話你自己同翻地主去溝通啦咁樣。係真係唔做嘢喎，警察佢好荒謬喎！即係我屋企俾人搞咁，原來我要揾我個業主去理嘅，警察係唔會理嘅。背後都知道嘢㗎啦，其實警察係咯，好變態。我哋近來一啲情況，我哋覺得其實唔知係咪一啲警察朋友，佢哋就好多時會好比較。即係咁樣講，佢哋一定好大反抗。但係我意思係，即係令我哋感覺佢好似比較 buy 咗業主嗰套講法。業主咁係話，我俾晒通知啊，你就叫佢走噶啦，佢唔走啊。咁業主就會警察嗰個據我所理解就係佢覺得，喂，業主好似有道理喎，依家係你即係話住地方唔走喎，你俾人抌嘢出去好合理喎，你自己同佢索償啦，即係咁樣咯。但係最近唔係警察去判斷到呢樣嘢。係啊，原來佢係法官都做埋㗎喎。係啦，咁所以我咪話我咁講，一定好多人嬲啦。但係呢個係我哋嘅理解，都係。真係近來嘅情況都好多呢啲咁樣未見官先斬實大板咁樣咯。但係我想問一個問題咧，就係嘉嘉，即係譬如你自己咧唔係村民嚟㗎嘛？點解即係你會即係你走咗入去參與咗幾耐，同埋點解你會咁做咧？其實我參與咗2年度啦，咁最初都係讀書嘅時候，因為讀地理嘅緣故，會留意啲城市發展嘅問題咯。咁其實呢一個新發展區，佢依家唔單止係講緊新界寮屋呢一啲居民嘅居住權嘅問題，其實如果遲啲嘅政府真係咁樣去推個新發展區，其實我覺得嗰種唔係一種真正可持續嘅發展方式咯。同埋香港已經去到呢個時刻，我覺得我哋其實係咪真係需要再起一大個新市鎮，然後起咁多私人樓，無論係好高嗰啲私人樓，定係即係喺河邊嗰啲咁嘅低密度高順住宅區，其實呢個都唔係一種真係尊重到香港市民嘅規劃嘅意願，亦都唔係一種尊重當地居民嘅文化特色嘅一種發展方式咯。更加其實好明顯係一種只會令到貧富懸殊更加加劇咯。係講得好。不過係我見你哋咧，即係譬如入去同嗰啲村民一齊咁，我見你哋啲抗爭手法咧都幾得意嘅。即係譬如，即係我頭先咧喺度都留意住就係燒雞翼咁樣啦，燒住雞翼燉啦。其實個意思，因為你一般啲人會想象就係話抗爭咁樣，梗係咧要去到肢體動作，係啊，綁晒啲紅頭巾啊咁樣，咁我燒住嘢食，我哋燒俾邊個食嘅咧咁樣。你可唔可以解釋下點解係燒嘢食？係啊，呢個 concept 嘅其實。你解釋一下。燒雞翼其實燒雞翼我諗。一嚟就係因為其實真係等佢哋嚟咧係會肚餓啦，同埋好眼瞓啦。咁嗰啲嘢祭白虎咁樣發生好多啦，係啦。咁同埋二嚟，其實最緊要係咧，賴太佢啲仔咧，其實佢哋係由細喺村度玩大嘅。咁佢成紮咧係成紮朋友咧，其實有10零個麻甩佬咁樣咯。係啦。咁佢哋成紮人咧，其實好中意成日 weekend 喺佢屋企度燒雞翼咯。咁呢個佢哋一貫嘅作風嚟嘅，係啊，佢哋係呢個燒雞翼達人嚟嘅，咁所以今日都係咁多人咪一齊燒下雞翼咯。咁我想問下咧，嚟緊咧，你哋會有咩打算嘅咧？即係有冇啲咩？都係一個禮拜嘅時期啦，係咪？嚟緊其實咧，我哋都真係未搞得清楚，到底今日阿官嗰個判決到底係咩意思？即係個禮拜3，其實上庭係做啲咩嘅咧？我哋就暫時未搞得清楚。咁依家都會問下一啲即係盡量問翻啲法律意見啦。咁咧其實我哋街坊嗰個訴求係希望可以住到發展先走咯。我哋其實啱啱講咗啦，我哋根本上就唔認同政府嗰一種新市鎮嘅發展。其實我哋最希望係隨住我哋呢啲咁樣被逼遷嘅事件就出嚟，希望更加多朋友會去了解翻個發展咯。因為個政府依家咧仲研究緊嘅，咁咧佢遲啲 suppose 今年內咧會有公眾諮詢㗎。咁希望多啲香港市民真係反思翻，我哋想香港城市發展係點樣樣，到時一齊發聲。咁咧希望可以令到政府擱置成個發展計劃，然後恒基地產咁佢發展農地做乜嘢啫？咁佢就租翻或者賣翻俾真正會使用呢一啲土地
加油啊，佳佳，加油啊！我哋都希望多啲人真係會關注呢一件事啦。唔該晒你先啊，佳佳啊，多謝你。好，謝謝你們。好，即刻諗起今日馬屎部。馬屎部，你講開即係佢啊可以拒絕呢個屋宇署入屋內，亦都可以拒絕傳媒。今日馬屎部今日就第二次俾嗰啲執達吏收地啦。咁啊之後嗰次咧就可以抬人嘅啦，因為法例上咧即係嗰個計劃上咧就2次執達吏，跟住就可以正式咧使用合法性嘅武力。